今日有個車主通過網上刷到我哋嘅視頻，喺珠海專程揸架英菲尼迪過嚟，叫我哋幫佢檢查。佢嘅車主講話個發動機有異響，經過我哋師傅檢查之後，發現呢個皮帶碌有異響。依家咧，我哋啲師傅咧幫佢拆呢個皮帶碌落嚟，更換一個新嘅皮帶碌。無論你架車有咩問題，都可以隨時過嚟野馬汽車旗艦店揾我九爺。收車記得關注野馬九爺。